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奇趣天地高課分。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記得撳埋個啷啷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啦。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又係呢個段位之道嘅系列啦。咁啊，而家2段啦，咁我哋努力打上3段。好，咁我哋行過中國流啦，呢個嘅段位之道就好啦。咁啊，對方掛角啊，咁我哋呢度單關跳一個，呢個都係常見嘅配合啦。好，飛我哋就尖住守住隻角。咁呢個棋再爬嘅時候咧，我哋千祈唔好擋啊！呢個係大嘅棋，但係係一個官子時候行嘅棋。好啦，咁啊夾佢一個啦，呢個棋係嘛？咁如果佢再捐入去裏邊咧，咁我哋好開心啦啊！你見到啊，哇，仲爽打埋啊，會唔會接？哇，真係接埋，咁啊非常之好啦，係咪啊？佢呢度幫我補好咗啊，淨係攞咗個咁細嘅地方。咁啊，報告階段咧，呢個只係一個好細，即係唔係好細嘅，即係一個官子嘅行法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咁我哋呢度咧就12拆3，哇，非常之滿意。好啦，咁啊，對方行一個二路透點嘅行法，二路透點嘅行法嘅話，如果係喺一個小目嘅行法裏邊咧。咁我哋就其實好想尖佢一下嘅，但係呢度唔係好知會發生咩事，係壓住佢就算啦。呢個棋我激烈啲嘅啦，尖一個左道啊，呢個棋壓嘅話，佢班完打佢就會到過，我估佢都未必識行，咁所以行下咯。呢個棋我哋搞一個睇下佢點行先。感覺好似就咁壓住都可以咁我哋就當然要擋住啦。呢個棋，哇，呢度好似好緊喎，大家都我就連班一個唔好驚，不懼怕。你唔好覺得一定佢識行先啊。好啦，咁呢個棋一定要接啊！你食呢兩隻就好無聊啦，一定要接呢個。咁佢應該要補呢度活啦。呢個棋係咪？咁我如果挖，好似都殺唔到佢咧，冇乜用啦。呢個棋，佢想殺我呢個棋。咁咧就要諗下呢個地方點補啦。呢個棋度，否則佢一班咧，我就有啲問題。呢個棋想頂一度，但係好似好挖呢個棋，班一下先，打個張都好。佢擋敗呢個棋，呢個棋純粹裏邊嘅死活咧，一點咧，佢就只能夠是打劫活嘅啫。但係而家敢唔敢咁做咧？少少熬，尖一個，班一個做準備功夫先。好，而家開一個先直接出手。嗱，咁佢已經到死亡啦，可以有滑係咪？大家可以諗下點樣去到即係打劫啦。頭先好咁頂住呢個位打，我哋就連翻啦。呢個棋呢度佢就死咗啦。呢個其實呢度有少少唔知着唔着數。呢兩下其實好損嘅，我係做唔到呢度即係手段嘅話，咁就呢個棋我哋呢度跟住應一步啦，跳一個啦。呢個棋呢個我哋將一個補啦。好啦，跳咁上面呢度有少少薄弱，咁我哋咪跳一個咯。係啦，好嗱，咁大家應該要知道呢個時候咧，黑棋形勢非常之不錯啊。但係咧都未贏㗎呢個棋我哋都係要小心謹慎。好咁但係呢個棋黑棋呢度食咗，肯定係好滿意啦。好啦，咁佢拆一個，拆一個，我哋呢邊就掛個角啦。呢個棋點頂呢次咧，我哋就一樣都係立2拆3啦。佢會唔會又再唔忿輸啊？嚟多次咧，機會都大嘅。咁就係唔大啦呢個。O.K. 咁佢逼一個，咁我哋呢個地方其實就放佢入嚟啦。咁上面守一個角啦。呢部本身都係一部好大嘅棋嚟嘅。不過再逼一個拆2。咁呢邊你見到佢比較特別啲咧，佢就行咗一個咁嘅棋形。大家千祈唔好靠完一頂呢啲後棋。呢啲棋咧，我哋飛一步咧就差唔多啦。即係你等於佢本身佢小跳，你碰一下佢退一個，咁你已經可以着數少少啦，唔會話着數好多嘅呢啲行法。正如呢部棋都唔會蝕好多嘅啫。咁咧呢個棋會唔會可以收官咧？已經好咁佢唔肯同我收官啊！佢打入落嚟咁呢個棋我哋可以
睇下先，壓一個啦，睇佢點行。咁就擋住行，佢咁行，咁行都有啲出乎我意料喎。呢個企講真，我真係應該尖一個好似呢個企我點行？苦咗呢個企佢先。咁啊，上邊當然就唔會完全係即係我地盤嚟啦。呢個企搞一個先。佢呢度班一個就活咗先，攞呢個企佢。佢一個佢點辦啊？呢個企，好似有啲問題喎。咁佢好似又出到嚟呢個企，嗰度有啲衝動啊。不過佢擋咗呢步咧，就有少少大問題啦。呢個企當然呢個企我哋要一個啦。呢個企咁唔班啦。呢個企跌翻長一個，你點辦？我應該咁啱好咧，係可以加死佢啊！呢個企加死佢。咦咁啱好，我哋外邊就補翻步啦。當然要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切呢個就冇乜用嘅。佢再斷，我哋打完一路打出嚟，呢度就基本上係有活路嘅。唔需要太過擔心呢個棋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咁對方都爽快投降啊！呢個棋逐戰咁當然係唔續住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又可以一齊睇一睇盤棋啦。好，咁睇一睇啦。咁呢盤棋咧，兩邊嘅呢個死活嘅攻防啦，即係我兩邊嘅打入嘅攻防啦，佢都出咗問題。好，咁前邊呢個棋咧，呢度都正常嘅。咁佢呢個棋可能就應該拆翻個2啦，係咪先？呢度咁樣行咧就正常啲。一爬入去咧，呢個棋咧絕對唔好跟住認，你跟住認咧，人哋就着數咗噶啦。咁你唔係一定要逼佢，咁你可以行第二度，咁但係一定就唔好行啦。就算逼一個佢咧，就即係就係希望佢咁行，咁佢真係咁行，咁好開心啊！呢件事係咪？咁你見到佢又落咗個後手啦，咁但係就係攞咗隻角啫，係咪先？呢個棋好大嘅，但係喺一個觀止嘅階段啦。咁我呢度掛角咁好舒服呢個棋。咁佢點呢個嘅時候咧，其實黑棋呢個棋最簡單嘅應對，我估就應該係呢個啦。呢個時候咁樣行就唔知道咩情況要判斷一下呢個地方。但我覺得呢個棋應該黑棋都唔會太蝕底嘅，係啦。咁只不過實地就俾人撈咗啲啫。咁外勢有佢嘅價值，你仲搶咗個先手添，你喺第二度行咯，可以。咁實際尖呢個棋嘅行法就混亂一啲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點行嘅。呢個棋應該扶咗佢先啊。咁扶完呢個棋，其實靠一個我都唔係好知道會發生咩事。如果第一撳咧，佢就應該係行呢個嘅。呢度就如果咁行咧，佢會唔會咁樣即係拉翻呢隻棋翻去啦？我好肯定呢，係啦。咁變咗黑棋如果淨係食呢度就即係都唔係話好差嘅，我估黑棋都咁，但係就即係未必夠你直接擋住就算啦。不過我立個眼呢個棋，黑棋好似要一個就不行法，靠呢個棋就要即場再諗啦。呢個棋真係好難講呢個棋。咁實戰佢頂完咁行咧，就當然係太俗啦呢個棋，而且呢度嘅問題仲要未活添。咁呢度我班一個棋應該早啲班咗佢先啦。尖一個其實主要就係擔心直接行咧，會唔會俾佢呢度即係班出嚟嘅啫？呢個棋係啦，但係其實好似都多餘。呢個棋其實白棋要活咧，大家唔知諗唔諗到啦。就係要只能夠行呢個嘅啫，行呢個我打咧，咁呢度係形成一個即係打劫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呢度尖呢個交換係唔知做緊乜啦。呢個棋，咁所以呢個棋點嘅時候，呢度係有個劫活劫殺，咁但係佢首先我呢個交換啦，呢個好損啊！呢啲交換咧，如果你唔係話為咗準備要一擊必殺人哋咧，你呢啲交換咧通常損到咧就好大嘅，因為你幫人哋加強咗個頭，蝦斷又冇咗，係嘛，冇乜意思。咁好在咧叫做佢接實，咁我一挖咧佢就死咗啦。呢個棋都一樣係要咁。不過佢冇劫財啦，呢個棋基本上都佢打輸佢都好慘嘅呢個棋。實戰咁行到死咗塊啦，已經呢個其實已經可以唔應佢都得嘅。呢個棋其實都依步可以唔應佢啦，其實都俾佢收咗啦。呢個棋跟住呢個掛角呢個棋其實正路佢都係要起身啦。呢個棋或者呢個棋可以考慮呢啲啦。呢啲地方有棋咧，呢邊又有棋啦，你呢啲行夾擊咧
就會一個更好嘅選擇啦。先咁行就簡單啲啦。咁呢個棋其實就你唔好行呢啲啊，呢啲超級俗手啊，呢啲係超級俗手，就真係路蝕噶啦呢度。咁所以呢個棋要尖定一個我諗住其實收下官啦，呢個棋扳咗佢收官啦。咁點知佢又打入落嚟，咁我喺度壓住佢，壓住佢嘅話就其實呢度我諗緊尖一個定係壓住佢，又圍咗呢邊算啦。呢個棋飛一個都有可能，一個就收去呢邊佢。咁實戰佢頂完呢度就感覺係有啲奇怪啊，即係佢為咗活呢度，其實雖然破咗啲地啊，但係都黑棋都厚咗外邊，不過呢個地方佢咁樣捉都無可厚非。咁呢度其實佢唔可以立啦，呢個棋要挖咗先啦。挖完呢度我要補，佢可以跳出嚟呢個棋。如果冇緊到呢口氣，佢直接跳啦，我衝斷唔到呢個棋，係嘛？咁就喺度啦，係咪先走咗啦？咁實戰佢立完呢個交換咧，佢再行咧就基本上你只能夠靠呢啲打劫噶啦，呢啲棋你靠我，如果即係唔敢，我連班你要打上去咁樣啦，係嘛？呢啲劫先至有得活啦。否則你再好似實戰接嘅時候咧，你就跳唔到出嚟啊！呢個棋係咪緊咗一口氣？咁實戰到佢咁樣行咧，嗰個不幸地係啱啱好封得住佢，都冇用。咁基本上八棋唔會死啊嘛，係嘛？呢度又好少氣，佢呢度就死咗啦。好啦，咁實戰呢度行多幾步咁，佢啲投資啦。好咁呢盤棋咧，我哋就先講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有任何關於圍棋嘅問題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